是那個嗎？等咗足足7年，周星馳帶住功夫女足重返大銀幕，內地上映短短10日，票房就衝破15億人民幣，輕鬆睇過12億嘅回本線，直接殺入2026年票房頭3位。呢啲光鮮數字嘅背後，星爺今次真係賺到少，定係只係啱好過到關？3.8億總投資呢個天文數字，星爺到底燒咗喺邊？回本之後每賣多1蚊，實質落佢袋嘅又有幾多錢？我要晒，又得啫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喵，投資撈過界，唔講傳統嘅股票基金，我哋專門撈過界，搜羅時下最熱門嘅文化、娛樂同埋消費話題，幫大家拆解流行熱話背後嘅商業密碼。第一集我哋就攞星爺呢一部《功夫女足》嚟開刀，幫大家拆解下國產頂級大片嘅分賬遊戲，同埋背後嘅資本局中局，一筆過同大家盤清楚院線票房同埋 IP 槓桿到底點玩。我哋就先睇睇《功夫女足》嘅水頭，全片總投資高達3.8億人民幣，絕對係國產一線嘅頂級大製作。不過呢3.8億點花，星爺今次就玩咗招好狂嘅策略，重製作、輕片酬、零宣發，特效預算直接劈咗一半落去，高達1.9億，全片有超過1200個 CGI 特效鏡頭，反而演員片酬就得5700萬，佔總預算連15%都冇，宣傳費就更加係幾乎0，甚至連傳統嘅謝票禮、首映禮都冇搞。咁奇就奇啦，3.8億嘅成本，點解要賣到12億票房先叫回本？呢度就要講到內地影院嘅分賬潛規則啦。電影賣落幾多錢，根本就唔會全數落製片方個袋。第一關要先抽水，一上台先要扣5%嘅國家電影專項基金，再加3.3%嘅增值稅，呢度夾埋已經蒸發咗8.3%。第二關啊，戲院分賬，剩低嘅錢，院線同埋影院要各走大概57%。第三關先至輪到片方，落到出品方同埋發行方手嘅，其實得返總票房嘅33%至到40%左右。我哋拎個中間數嚟計啊，3.8億嘅投資倒扣返轉頭，總票房一定要賣到11.4億至到12億，星爺同班水煮先至叫保到本。如果用10日票房破15億嚟計，代表片方大概收返4.95億至到6億，扣返3.8億嘅成本，終於正式入賬賺錢。粗略估計淨利潤大概喺1.15億至到2.2億左右。跟住落嚟啦，票房每推高1億，片方就可以入袋大概3000幾萬嘅純利。如果跟貓眼預測最終有26億票房，你係咪已經覺得星爺今次實賺到笑啦？但現實係咪真係咁樂觀？呢部戲而家嘅口碑出現咗非常極端嘅兩極化，難睇爛片呢一啲 tag 直接衝上熱搜，豆瓣評分由開分嘅6.6跌到落6.5，係星爺自己執導嘅電影裏面排名算係比較後。俾5星好評嘅粉絲就話：熟悉嘅無厘頭喜劇返嚟啦，笑位好多，熱血又勵志啊！但俾1星嘅反對派就唔係咁講啦，特效好渣，根本就係炒冷飯，啲笑點尷尬又 outdated。多謝你哋。神奇嘅係，出品方之一嘅貓眼娛樂喺購票平台上面，觀眾評分竟然高達9.4分。呢種專業影評、文青平台同大眾購票平台嘅極端分歧，令到呢部戲後續嘅票房長尾充滿咗變數。不過，如果你以為星爺只係靠戲院買飛，咁你就太低估佢嘅商業算盤啦。院線落畫之後，非院線收入先係真正嘅利潤放大器。
通常一部大片除咗入場券，仲可以靠網絡播映權、海外版權、IP 衍生品同埋品牌聯名嚟補數。呢啲非院線嘅收入往往佔總收益嘅20%到30%。以周星馳呢個金漆招牌，單單係賣俾串流平台嘅獨家播映權，就已經係過億級數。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！事實上，星爺呢幾年早就唔止係做導演，而係全方位咁樣砌緊佢嘅星爺 IP 宇宙。從佢入股互動之星搞 AI 劇集，今年仲多次同本地陀飛輪品牌合作，推出多款聯乘主題手錶，包括今次為咗配合功夫女足上映，推出周星馳親自俾設計意見嘅腕錶，甚至將自己嘅經典電影 IP， 好似《唐伯虎點秋香》、《西遊記》等，結合新興嘅技術，開發 AR 劇本殺。星爺好清楚，賣情懷唔可以只賣一次 ，IP 一定要跨界變熱。但問題嚟啦，時代變咗，而家嘅年輕人同 Red3 AI 嘅玩法，到底仲有幾多人肯真金白銀埋單？星爺個人嘅頂級號召力，又係咪真係可以完美複製到呢啲新玩意上面？呢個先係長線最大嘅考驗。講完電影本身，我哋將視野拉高睇埋資本層面。呢套戲對周星馳嚟講，絕對唔係收片酬打工咁簡單。佢嘅個人利益同呢套戲嘅關係係走唔甩㗎。功夫女足嘅第一大出品方兼 IP 持有者係星輝海外，呢間係星爺1996年創立嘅私人公司，主導咗成個 project。更關鍵嘅係，星爺仲透過佢實質控制嘅港股比高集團參與投資。周星馳家族持有比高股份高達63%。點解話呢套戲係比高嘅生死存亡之戰？睇下數據就知啦。比高2025年全年營收得嗰4700萬，仲要淨虧損超過2500萬。公司嘅業績告急，急需一部爆款嚟大翻身。所以功夫女足賣得好唔好，直接決定咗比高嚟緊係鹹魚翻生，定係繼續失血。總結嚟講，功夫女足嘅首周爆發，再次證明咗周星馳呢3個字係華語影壇依然係無敵號召力。不過 IP 號召力只係一張入場券，唔係萬能膠。最終星爺今次係小賺定係大爆？關鍵依然係睇下口碑撐唔撐到長尾票房，同埋佢非院線 IP 變現嘅真本事。如果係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萬年。香港上映之後，你會唔會入場支持？你覺得功夫女足最終嘅票房破到幾多？星爺今次喺資本市場又算唔算係打咗場勝仗？下面留言話我知。財經唔一定要悶，一齊投資撈過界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撳埋側邊個鐘仔，我哋下個星期見。